試下。睇你有幾唔驚先。常溫3文。勁啊！刺激啊！頂啊！佢掉咗個地下喎。我哋呢個好似人蛇集團嘅車，係啊，真正 KK。新 KK 園區做係嘛？喂，我哋執啊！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咧係我哋旅程嘅第3日應該。咁咧我哋咧今日揸咗1個鐘頭車咧，我哋去咗一間叫做 Bubble in the Forest 嘅一間餐廳啦，係咪都好靚？咁咧就係啲打卡 cafe 啦，總之就係我而家有啲驚，因為我覺得一隻眼咧我瞄唔到啲水平嘢咧，同埋冇晒距離感咧，我係極驚我會跌落水咯而家。咁你可以揀喺呢啲一嚿嚿圓形㗎啦，但係你就會係俾呢一個無限嘅太陽曬到啦，然後咧就可以揀啲側邊嘅屋啦。咁啊，但係咧我哋就揀咗呢一間，耶！咁啊，好多人咁樣坐喺上面懶靚咁樣打卡 cafe 咯。哇！咪咪爛啊爛啊咪咪爛啊！哇！打招呼啊耶！咁我哋呢度咧係一個樹屋咁樣啦，可以裝人裙底喎呢度。默默好認真咁睇緊嘢食，其他人都好專心打緊卡，嗰度已經打緊卡啦。呢個阿婆扶住個扶手，勁驚。跳啊茶妹，跳啊！好驚，笑死茶妹極慢咯落到。你睇佢，佢又要扮牛屁。嗱，你睇佢，又扮冷靜啊！茶妹廢啊，咁都驚。你試下。睇你有幾唔驚先。我廢啊，廢啊，咁都驚。靚唔靚㗎我想問咧，呢個有咩姿勢啊？點解你幫人影相要趌攞嘅？佢仲有人過人哋個女仔喎！哇！我哋終於開始食嘢啦！我唔知邊個嗌咗有常溫3文。勁啊！刺激啊！嗱，突然間嚟咗個鵪鶉蛋，但嗰個人咧擺低就走咗啦。好 Q 啊！成件事。有啲聲。你睇下雪兒幾勤力，煮到個頭都有蛋殼啊！係喎。好食嘢，拜拜。坐咗2個幾個鐘頭車，我哋去咗一個 Safari Park 啦，2個幾鐘頭啊！喂，都有，淨係你係斑馬。OK，我哋可以餵動物，佢呢度咧可以坐巴士啦，跟住咧就可以餵動物啦，跟住晏啲咧仲可以坐呢一個另一架車係餵斑馬咯。我睇佢哋啲相係坐喺個車頭，跟住啲斑馬食緊佢哋咁樣咯。大概我諗我嘅描述係斑馬。你大班夫妻啱嘅，係啦，你小心啲啊，唔好俾啲長頸搶晒你啲嘢，一塊一塊餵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佢搶晒就冇得餵㗎啦，知唔知？坐好啊！羊啊！頭先咪問啲羊食唔食得啊？好殘忍啊！咪，羊這麼可愛！哇，係鹿啊！驚啊！我好驚啊！喂，佢哋好似溫順過奈良啲鹿喎，好溫柔扯喎，但係頂啊！佢掉咗個地下喎，哇！佢瞓死咗喎，師兄，佢係咪真係熊嚟㗎？真熊嚟㗎！食肉㗎嘛，你俾紅老闆嗰啲唔食啦。Welcome to 奈良，日文係咩？唔記得咗。你講多次，我咪經過嗰次，呢度唔係奈良。呢度係奈良嘅出邊，係外良。好啊，多謝你。Tiger，呢度係 Tiger，哇！佢會特登行嚟行去啊，車條。完咗 Tiger，而家係 Lion 啦，已經。我覺得佢似匯豐咯，都係。似匯豐，你過海睇得啦。係啊，你唔覺得佢真係好似匯豐咩？唔係，咁匯豐嗰隻又真係獅子嚟嘅，你有冇諗過？你啱。我都中意發福喎。係咯，啲豹全部都咁肥。肥㗎。哇，好近啊！可以摸。可以摸佢。哦！俾我嚟。
你那個摸它，一手摸，一手摸，一手。哇！俾人撳住啊！你咁奸嘅！哇！我哋完咗呢一架屍殺列車啊，係屍殺巴士啊！我諗住呢個長頸鹿之旅嗰啲咧，會係一個好溫馨嘅畫面，一啲都唔溫馨嘅一個畫面。唔溫馨。而家咧就會坐另一架車啦，就可以同長頸鹿影相啊！咁就係呢一架啦。都貴㗎，1000匹㗎。但我哋頭先玩得好開心，我覺得其實冇需要咯。不過佢哋話嚟到可以有好多時間影相，所以我哋就嚟啦。我哋呢個好似人蛇集團嘅車，係啊，真正 KK。真 KK 園區。哇！呢個車啊，係咯，我哋哇 ！How can I sit there？ 係啊。喂，佢咬緊我，舐緊我屎忽啊！師兄好變態。哇！喂，唔好食我件衫。攬下頸仔，攬下頸仔，搭波頭。喂，你好似樹熊啊！唔知點解大家覺得你？哇，型喎，型喎！1、2、3，望鏡頭啊！型啲得唔得啊？成個太子咁樣。哇！你哇！哇！咩鏡頭咩話？你18禁啊！我哋完咗個 Safari Park 嘅巴士啦，同埋有一個係餵長頸鹿嘅吉普車啦。咁我覺得咧，本身我哋玩完嗰個 Safari Park 嗰個巴士之後咧，我哋覺得喂，咪就係長頸鹿咯，有咩需要啊？點知完全係兩個風景。但我哋頭先玩得好開心，我覺得其實冇需要咯。一個係屍殺列車啦，但係都好開心，好好笑嘅。另一個咧就係超溫馨啦。咁咧原本咧係可以餵嗰啲黑豹啊、老虎啊嗰啲啦，但係佢話佢而家飽啦，佢話好似我咁，我有肚餓。我唔知坐咗幾耐車，總之瞓到死咗咁樣，就嚟到一個知唔知啊？啊！我哋率先買咗個巴樂同埋椰子雪糕。我哋睇下有咩食，跟住咧我哋都係貴嘅，等人嚟買嘢食。哇！好勁啊！極大隻鮑魚啊！唯有俾大家睇下我食黑金鮑。哇！切片嘅黑金鮑啊，好爽。跟住食蝦，哇！超多。點解整污咗嗰件衫？瀨尿蝦屁股啊！又食屁股。喂，兩個炫耀啊嘛！喂，我啲汁啊！哇！哇！個汁好痛，食啊！哇！我想問你呢個係生定熟㗎？生嘅，刺身嚟。哇！我哋食泰國食刺身啊！喂，hello，好多氣啊！而家啲人，我哋係嗌咗呢一個嘅刺身。拜拜！我而家要食呢個刺身。最尾大家睇咗，我哋嗌咗個米硬少少咯。冇啦，今日完啦，我哋呢個 market 完啦。總之好撚多嘢食，睇下大家。多謝大家，大家玩，拜拜。今日條片就大概去到呢一度啦，大家記住 like and share 今日呢條片啦，同埋記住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